好，咁正如上堂應承咗大家，咁呢條片就係講下一啲比較多同學錯嘅 MC 題目，咁應該要點做翻啦？咁其實主要應該可以分做兩類嘅。我睇完之後，咁第一類就係有啲同學咧唔識嗰啲生字，或者有啲英文字可能上堂淨係提過一次，甚至可能真係根本冇提過咧，睇下你識唔識啊？咁如果唔識嘅話，麻煩改正嘅時候都當係一個好嘅機會啦，記翻起佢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就係啲同學咧，可能唔係好熟悉我哋一啲上堂會用到嘅特別嘅科學嘅字眼，嗰啲 terms 到底係想要有啲咩要求？例如就係第三題，呢度嘅 keywords 係咩啊？就係佢問你 which is not an observation 啊？你見到 observation 呢個字，你應該即刻諗到我哋講緊啲乜嘢？就係我哋講一啲睇到嘅嘢。OK，當你做出嚟有啲咩係睇到㗎？例如 melt 溶咁，你當然係睇到啦。give out smoke，OK，出煙都係睇到㗎啦。咁到下面 C 個 produce from petroleum， 你可能唔知咩叫 petroleum 嘅，唔緊要。但 produce from 呢個字你應該要識嘅，有啲咩整成？咁我哋有冇可能就咁睇支蠟燭度燒就知佢用咩整成嘅咧？咁呢個應該唔係一樣可以就咁睇到嘅嘢啊。咁所以答案係 C 啊。咁呢度 D 喎，啲火有唔同顏色 ，OK？咁當然係可以睇到嘅嘢啊。無論你會睇到啲咩都好，起碼係睇到嘅先。而 C 係根本睇都睇唔到嘅。咁呢度第四題啊，得48%嘅同學答啱嘅啫。Which are the following reason？OK，呢度佢問嘅係 why 嘅題目啦。why 乜嘢啊？點解我要將 test tube contain boiling liquids away from yourself or other students？總之唔好指住人啦。咁呢度其實如果你認真睇嘅話咧，呢四句啊，裏面講嘅其實全部都係啱嘅，四句都係 true 嘅。但問題係唔係四句都可以用嚟做一個 reason？我覺得有啲其實根本唔關事，咩意思啊？例如 A 呢句，成句有冇提過嗰啲 boiling liquid？咁冇啦，你明明係講緊嗰啲 boiling liquid 點解唔可以指住人啊嘛？咁你梗係要提到先至係一個 good 嘅 reason 啦。咁呢個最好嘅 reason 咧，其實就指一啲啊，因為我哋點解唔想指住人，就係驚裡面嗰啲滾液體會 splash on anyone， 會彈出嚟彈唔到人啦。或者啲字如果唔識嘅都請你記翻起佢啦。咁你先會知啊，佢係一個最好嘅 explanation。咁跟住再落去30啦 ，OK？ 第十題得30%嘅同學答啱啫。咁呢度你個 keyword 就係要 measure the mass of a stem。我覺得有啲同學我估計可能唔知佢係乜嘢嚟嘅。stem 就係一個釘書機嗰啲釘啦。咁你點樣先可以當到嗰一粒釘咁輕嘅重量啊？咁我上堂教方法就係你要一次過度好多啦，100，再除翻開佢。OK， 咁如果你睇唔明呢句字咁一樣麻煩，寫翻啲解釋喺度，當你做改正嘅時候。咁其他個3個方法都應該冇可能可以度到咧一個咁細嘅重量嘅，起碼度得唔好先。咁13題59%，咁其實主要會錯嘅同學我諗都係睇唔明 mosquito 呢隻字啦，咁就解蚊啦。咁希望大家都查翻嗰啲動物嘅名，當學多一隻字啦。咁跟住落到44%，咁其實呢題咧本身咧應該係好簡單嘅，但我估計有好多同學一樣可能啲字眼上面 keep 住咗。第一個 construct a railway network， 起一個鐵路嘅網絡啦。咁當然使唔使用到嗰啲地方，使唔使用到嗰啲自然嘅棲息地啊？當然係會啊。其實基本上任何只要係起嘢相關，你都可以話佢係 destroying natural habitats 嘅，因為佢用咗嗰啲地方。好嘅，evacuation 咁就係填海。我上堂嘅時候見過一隻字嘅喺第3課嗰度。跟住 disrupt a forest 當然都係啦，咁所以就係 D 啦。41% 嘅第16題，咁啊 help reduce pollution。咁其實你睇翻呢度應該每一句咧都係 make sense 嘅。咁如果你錯嘅，你揾翻你到底邊句睇唔明啊，做翻好佢啦。reduce 兩個當然係啦，跟住到 aluminium can 攞去 recycle 咧，都一樣係嘅，因為你咁樣咪唔會抌出去造成污染咯。但 washing powder 有啲同學可能有少少疑惑啦。但當我哋用一啲咁樣嘅 chemical 去洗衫嘅時候，你嗰啲水其實唔會消失咗噶嘛，佢最終都會排到出去可能我哋嘅大海啊。咁其實就會令嗰啲 chemical 越嚟越多。OK， 咁當然啦，我哋好難話100%唔用啦。咁但係呢個 keyword 係 reduce。OK， 冇需要嘅話咧，就用少啲，令啲 chemical 咧唔會不斷出去個海度。咁所以1、2、3咧都係啱嘅。跟住到17題。49%，咁其實你只需要識對翻呢個 key 咧，應該就會做到噶啦。你見到呢度
P 上面寫到明其實 produce flower，其實呢度送㗎啦，咁所以一定係兩個 flowering plants 啦。咁佢去到右邊啦，OK 比較容易分應該係呢兩個嘅，一個係 have vascular tissue，一個 do not have vascular tissue。咁你應該就會睇到啦，可能下面呢一種植物你唔知係咩嚟嘅，但起碼 ferns 咧同埋 mosses 咧係我哋上堂有用過嘅。OK 嘅字，咁如果你有溫有記得嘅話，咁應該知道呢個答案咧，正確答案就應該係 B 啦。咁所以都請大家寫翻清楚嚟 ferns 同 mosses 到底係乜嘢類型嘅植物啦。跟翻書寫嘅例子，18題 ，which is not a kind of structural adaptation。咁 adaptation 呢字我上堂用過，所以你應該要認得啦。講緊啲生物點樣適應佢個環境啦。structural 你可能未必清楚呢隻字喺呢度係咩意思，但係其實唔緊要㗎，你只要知 adaptation 一定可以照做㗎啦。咁呢個錯嘅就應該係 cactus 啦。Thicky fleshy stem 佢有啊，係咪？但問題係後面 purpose。我哋經常好中意出呢個題目嘅，其實有一欄咧，佢呢度4個啊，全部都係啱嘅。但問題係咧，仙人掌嗰個咁粗嘅槓咧，唔係攞嚟 reduce water loss。如果錯咗，麻煩你寫翻清楚，到底嗰個 fleshy stem 到底攞嚟做咩嘅咧？同埋咁到底邊一個 adaptation 先至係 reduce water loss？OK，全部都係啊，你應該要記翻起我哋書用過嘅例子。好，到廿一題啦。Chemical energy 咁一樣，其實書有俾過例子，但你可能咧未必讀得好熟啊。例如 battery 電池係咪 chemical energy？ 一定係啊。rice 食物，所有食物我哋都係 chemical energy 噶啦。咁但係最尾呢個，同學可能唔係好熟呢個字啊，但你其實就咁睇最尾4個字嘅話，你應該都要識嘅。coal coal 咧，咁就解呢個碳，碳係攞嚟做咩？攞嚟燒噶啦。咁我哋其實講過，重親只要係燃料，你會攞佢嚟燒嘅。OK， 都一定係 chemical energy 㗎啦，講緊。咁所以咧，答案就係 D。咁到22啦，其實你會發現咧，呢一題係同後面嗰題 long question 基本上一模一樣㗎，所以其實個答案喺呢度提埋你添。OK，clear condition 係 near the ceiling 啦，點解啊？因為會有 convection current 啊，冇錯啊。咁跟住啲 cool air 會升啦，我呢啲 keyword 全部都冇錯啦。會 lower room temperature， 跟住到3個喎 air conditioner push the cold air。OK， 呢一個當然啦，部冷氣機有冇推嗰啲凍嘅空氣？有，佢有吹風出嚟㗎嘛。但問題係呢個係咪我哋擺佢喺近天花板嘅原因咧？係咪我哋想要嘅嗰個 advantage 咧？佢嘅優點咧？咁其實就應該唔係啦。你無論擺邊，佢都會推嗰啲凍嘅空氣㗎嘛。但個重點你擺高咗就係會有 convection 嘅發生。咁所以呢個答案咧只可以係 B 啊。好，23。咁呢度一樣啦，係 explain the advantage of 個 electric kettle。咁我哋就睇下第一個個 handle 係咩啊？對張圖咯 ，plastic handle。咁係咪 slow down the heat transfer？ 啱啊，冇錯啊。咁所以一係啱嘅。跟住到2啊 silvery surface slow down heat loss。嚟到呢度仲係啱嘅，但問題就出喺後面啦。Heat loss surrounding by conduction。OK， 當我哋講話係 silvery surface 可以減少 heat loss 嘅時候咧，應該唔係講 conduction 而係講 radiation 啦。咁所以呢句嘢咧都唔可以係一個正確嘅解釋。OK， 咁所以呢句咧都係錯嘅。咁跟住去到3啦 ，heating coil 係咪會 set up 一個 convection current 啫？OK， 呢個例子我哋上堂其實有輕輕睇過少少嘅。點解我哋加熱嘅時候，唔知有冇見過呢一類熱水煲啦？佢一定係擺一個鐵喺底嗰度去做加熱嘅。點解？因為如果你將呢個擺下面嘅話咧，嗰啲熱嘅水加熱咗咧，先會向上升。OK， 咁跟住咧嗰啲凍嘅水就會落嚟，到佢哋被加熱啦。咁就係嗰個 convection current 啊。咁但係如果你唔係擺最底嘅喎，如果你擺最高 ，OK， 你將呢嚿嘢擺最高嘅話，咁個 convection current 咧就形成唔到啊，因為你要加熱啲水咧 keep 住繼續向上向上 ，OK， 咁其實就變得會慢咗嘅，你要煲滾成煲水。咁所以呢度答案就係13啦。咁最主要會錯比較多嘅題目咧，就係以上呢一啲啦。咁如果對於其他題目再疑問嘅話，咁就可以再問我啦。咁但係就請大家真係做好個改正，將嗰啲唔識嘅嘢咧記一記起佢。